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日式牛肉燴飯大飯系列啊！呢一個真係有汁撈飯啊，非常之好。今日咧會煮多啲，大家都有得食。不過即係唔係你要自己煮。即刻開始啦！嗱，呢個日式牛肉燴飯咧就叫做 Hayashi Rice。咁呢一個喺日本咧係洋食嚟嘅，即係日本人嘅西餐啦嚇，日式西餐。咁個起源係點嚟嘅咧？好多傳聞嘅喎。咁啊，佢哋話呢一個有一個叫做 Hayashi 嘅老闆，咁佢專門咧就係做俾一啲咧OT 嘅員工食嘅咁樣。咁啊又有咧就係話有一個廚師，咁啊專門咧做俾啲員工咧就係當呢一個員工飯餐嘅咁樣。咁啊聽下咧都係下欄菜式嚟嘅，但係好好味嘅嚇。咁呢一個 Hayashi Rice 咧都有個英文名喎，就係叫做 Hashed Beef Rice。咁 hash 咧就係 HASHED。咁 hash 呢一個英文字咧其實嚟自法文嘅喎 hacher HACHER， 意思咧就係 chop 啊，切碎啊嚇。咁基本上咧就係話將所有材料咧切碎咗之後撈埋一碟，咁啊然後咧碟頭飯咯。其實就係咁樣啦。唔好講咁多，少少歷史嘅啫，即刻開始做啦。首先做咗個最煩嘅嘢先，就係要搞一個蘑菇啦。攞定一個兜，呢個蘑菇咧，我哋要清潔嘅。嗱，呢度廚房紙濕咗少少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抹一抹佢啦。因為咧，我哋盡量唔想成個菇去洗啊，因為你一洗咧，佢哋好容易咧會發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用濕濕地嘅紙啦嚇，就抹咗佢算啦。OK， 好似啲衰嘢咁，抹咗佢算，唔好再諗啦。抹好晒啦噃，咁我哋咧就切啦，很簡單的，我哋咧將佢切開4嚿就得啦。OK， 就係咁啦。嗱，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你可以切咗個定嘅，咁你就即係剪出嚟，切就靚少少啦，亦都其實易啲嘅，一粒其實都 OK 嘅，咁樣好啲啊。切咗個定佢啦 ，easy 啲啊。咁你話係咪一定要啡白咁樣溝兩個蘑菇咧？唔需要嘅。你中意用晒白蘑菇又得，你中意用晒啡蘑菇又得，冇問題嘅。搞掂，切洋葱落兜先。咁我哋咧就係切條嘅啫，炒鬆佢啦，記住。好啦，搞下啲牛肉咯噃。牛肉，哇正啊！嗱，我哋咧用咗一啲咧薄片嘅牛肉 ，OK， 我哋擺得靚啲嘅啫，買翻嚟唔係咁啦。Very nice。嗱，亦都好簡單地咧，我哋唔好搞咁多啦，切一切佢 OK 啦。嗱，呢啲咁嘅長度3 part 得啦，揾翻個兜。嗱，我哋唔係要見到佢一條條，因為咧其實呢一個飯咧真係有名俾你叫 hashed HASHED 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話咧 chop 晒嘅。咁其實咧佢一條條咧都冇所謂嘅喎，你唔使話要好靚啊剩啊咁樣 ，no need 嘅，不用㗎嚇。好，跟住我哋咧要醃一醃啲牛肉，俾翻啲底味嘅。咁咧呢度有少少鹽啦，黑胡椒。好，跟住咧我哋要落翻一啲麵粉喎。呢啲麵粉咧其實咧就係中筋麵粉嚟嘅。咁我哋落咧其實咧就係想一陣咧去煎牛肉嗰陣時咧就保護翻佢。咁等佢咧唔會話太過乾啊、太過燶啊咁樣，而加入埋呢一個麵粉咧都有幫助咧，令到嗰個汁咧就濃厚啲嘅。我哋記住咧分開幾次落呢一個麵粉，等佢勻勻啲。搞掂之後咧，我哋用保鮮紙包住佢，放翻落雪櫃先。切切對對嘅嘢搞掂晒，我哋可以整個汁咯噃。好。開火，當然抽氣先啦，咪又俾人鬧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跟住咧，牛油無鹽牛油，趁個牛油溶緊嘅時候咧，又可以講少少個汁俾你哋聽下。其實咧，呢一個 Hayashi Rice 咧，佢哋用嗰個汁咧，如果傳統嚟講咧，係用一個叫做 demi glaze 嘅汁啊，即係話咧，總之就係蔬菜啦、牛肉啦，熬咗一個西班牙汁之後咧，再落多啲牛肉湯啦落去啦。再煮啦，咁啊基本上咧你要搞半日嘅，係啊要搞半日嗰個汁就係 demi glaze 啦。我哋唔搞呢樣嘢啦，
我哋好簡單咁樣咧，做一個你平時都做得到嘅Hayashi rice 個汁出嚟啊嚇 ，OK？ 好，咁我哋咧首先咧搞個麵撈啊，而家要中間麵粉，最好咧就係揾一個發蛋器去做呢樣嘢啦。我哋撈一撈佢，火咧就係用呢一個中慢火，因為我哋唔想控制唔到個火候啊嚇。咁而家咧平時嗰啲麵撈咧，我哋譬如話做 bechamel sauce 咧，即係白汁個底咧。當嗰個麵粉咧煮到冇晒麵粉味啦，咁樣咧我哋就會停噶咯喎，因為咧我哋要保持嗰個汁係白色啊嘛。咁啊，但係咧今次我哋呢一個 Hayashi rice 嘅汁咧嚇，我哋咧要做一個叫做 brown roux。咁呢個 brown roux咧就顧名思義咧就係深色嘅啡色㗎。咁點做到咧？煮耐啲咯。但係都要小心嘅，因為咧你要留意個火啦，留意個顏色啦。如果你過咗火候嘅話咧，咁佢就即係會燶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路做嗰陣時咧，其實一路要攪嘅。但係你唔使擔心，係咪要攪好耐啊？唔係嘅，佢好快就會變色噶啦。不過咧，你記住留意咧，就係喺嗰個鍋邊啊，嗰啲咁樣嘅麵粉咧，有機會咧好容易燶嘅嚇。咁所以咧留意啦。咁其實咧我一路煮嗰陣時，一路講嗰個 roux 咧都已經係變深色噶啦。嗱，係咪啊？如果你驚嘅話咧，我哋可以轉細啲火，咁咧你就可以容易啲控制啦。咁當然個時間咧又會耐翻啲啦。咁我寧願耐啲好過衰咗。哇！你越嚟越靚啦個色，一定要搞啊！嗱，個顏色咧深啦，好似咧有少少牛奶朱古力咁樣啦。我已經校到最細個火啦，然後放茄膏。哎呀，揾個羹幫手先。好，繼續搞啦。最細個火做呢件事，同樣動作。OK， 好啦，大概3秒後咧 ，OK 㗎啦已經。跟住我哋落乜嘢咧？嗱，傳統咧佢係落啲紅酒嘅，但係我哋咧唔係落好多，仲有少少砵酒添，加翻啲深度落去，正啊！咁咧落咗之後咧，嗰啲酒精咧好快咧就會唔見晒啦，因為咧我哋落得好少。OK， 好啦，而家我哋要落啲乜嘢咧？落呢一個雞湯啦，爭啲唔記得個火咧要大翻少少啦。OK， 咁我哋可以變翻咧呢一個中慢火，咁然後咧搞一搞佢，等佢煮一陣先，唔好咁心急。好啦，呢個時候我哋要做啲咩咧？我哋落呢一個椰汁，哇！呢個好緊要啊。跟住仲有少少砂糖，由佢煮一陣先，因為咧佢會煮下咧，又會開始結起上嚟噶咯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千祈唔好心急。哇！個顏色啊，超靚！你會見到我咧係冇停咁樣喺度搞㗎，因為咧我哋好驚咧佢黐底，同埋咧頭先咧我哋咪有一嚿嘢嘅，咁我哋咧一定要將佢攪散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又會一粒粒好唔勻循噶啦。好啦，其實咧佢已經開始結㗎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哇！正到爆！好啦，你見到佢煮滾咗咯噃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再加啲雞湯啦，又繼續俾佢煮啦。好，倒埋剩餘嗰啲。咁咧，你煲滾咗佢之後咧，當然一路搞啦嚇。煲滾咗之後咧，就 ready 㗎啦嚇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處理啲牛肉㗎啦噃。好啦，平底鑊燒熱咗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加啲油啦。記住咧，個鑊一定要燒得熱啲嚇。如果唔係咧，啲牛肉就咁落去咧，就好大件事㗎啦，好唔靚仔嘅會。OK， 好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可以將啲牛肉咧放落去啦。喂，留一條，好，嗱，由佢喺度煎一煎先啦。頭先我哋咧就可以慢慢炒散佢啦。而家用緊嘅火就中火啊，中大火都得。其實咧，我哋而家呢一個步驟咧，最主要咧就係想將佢咧 brown 一 brown 嘅啫，即係將啲牛肉咧變一變少少淺啡色。跟住揾一個兜啦，裝翻啲牛肉先，牛肉喺度啦嚇。跟住開翻呢一個中火，加翻啲多油，跟住咧洋葱啦。好啦，炒到啲洋葱咧半透明咧，我哋落翻啲牛肉落去咯。如果有汁嘅話咧，倒埋落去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撈一撈佢，跟住冚蓋，轉細火，然後咧就俾佢煮5分鐘。OK，
好啦，5分鐘過後，哇，正啊！好香啊！跟住咧，蘑菇撈佢，哇 ，so nice！ 然後攞翻你嘅 jub 出嚟啊！我哋倒上去啦。當然要出動孤寒刮，盡量將最後一滴都擺埋落去啦。唔該晒 Princess Leia， 刮到乾淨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撈佢先 ，so nice。好，跟住冚蓋，然後咧我哋就轉細火啦。今次要煮耐少少啦，大概10分鐘或者至到12分鐘到啦嚇。咁啊自己睇實啦。咁啊當然咧，中間咧煮緊嘅時候咧，你都要咧攪一攪佢嘅，因為咧個汁咧就偏結啦嚇。咁我哋就唔想有任何嘅窿底發生。咁於是乎我哋就一定要攪下佢啦。OK， 等一等啊！好啦，嗱，我自己咧就選擇煮12分鐘，中間你又要攪下佢嘅。OK， 望一望啦。哇 ！Oh my goodness 啊！哦，好香。撈一撈佢，跟住做咩啊？裝飯啦喂！食嘢啦！哇，好開心啊！嗱，我自己咧就加咗一啲cream 落去咧。有一啲鋪頭喺日本咧都會做一啲咁樣嘅動作，咁啊令到咧食落去更加滑啦，同埋有少少甜味㗎嚇。OK， 好啦，撈一撈先，正！哇！喂，好好食啊，大佬！大飯系列暫時我覺得呢個係 No.1， 好正，黐線喎呢單嘢。嗱 cream 咧唔使一定要落啊，咁啊仲有，如果你覺得咧我呢個食譜嗰個鹹味啊唔夠嘅話咧，你去到煮完之後啊，即係煮咗12分鐘或者10分鐘啦嚇，到最後嗰時咧你可以加翻少少鹽。撈再試一試味 ，OK？ 我就覺得咧呢一個夠噶啦，唔係好多糖，亦都咧唔係好多鹽啊 ，OK？ 咁所以咧呢一個汁咧已經好 nice 噶啦，希望咧你哋可以跟住嚟試下啦。呢一度成兜嘢，我諗一家4口都可以食到1-2日㗎，都好開心㗎 ，OK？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食多啖先。